弟兄姊妹嚟緊3集，同大家講一個主題，叫做作個合神心意的人，就係藉着呢個大衛嚟到去講嘅。第一集咧，合神心意緊貼佢嘅心，記載呢一個嘅神親自嘅評論，去嘉許大衛話佢係合神心意咧，就係喺呢個撒母耳記上嘅13章13至到14節，同埋使徒行傳嘅13章21至到22節，嗰度有形容到大衛係合神心意。同埋佢係遵行神嘅旨意，而呢個嘅事件嘅背景就係咧，神藉着撒母耳去話俾掃羅聽，佢作了糊塗事，佢唔聽從神嘅吩咐，唔遵從神嘅旨意，所以佢另立一個合佢心意嘅人作王。掃羅做咗啲咩事咧？就係佢雖然係皇帝，但係佢唔係祭司，佢係唔可以獻祭嘅。但係咧，當佢咧遇到呢個非利士人咧有進攻嘅時候咧，佢都聽咗撒母耳話咧，喺呢個嘅吉甲等佢嚟獻祭。但係佢等到嗰個時間，佢見到撒母耳都未嚟咧，佢心急，佢就自己獻祭。佢一獻祭完咧，撒母耳就出現啦。其實佢就將個責任推俾其他人。佢就話：我冇辦法㗎，嗱，百姓就離開我，你又唔照鎖定嘅日期嚟，哇！嗰啲非利士人就聚集咗喺密抹。所以我就心諗啦，如果我唔禱告耶和華，我點樣去打仗啊？非利士人就嚟吉甲攻擊我㗎啦，咁我咪唯有勉強獻祭咯咁樣。冇錯，環境係惡劣嘅，係有好多嘅幾多萬嘅兵、幾多千嘅兵咧聚集咗喺度嘅，但係神吩咐清楚吩咐要喺度等撒母耳嚟，佢就冇咁做。相反，大衛係一個點樣嘅人呢？我哋透過其他經文嘅例子可以睇到，可以數算佢點樣嚟到去聽從神，同埋好重要就係佢點樣緊貼神嘅心，佢點樣愛慕神，佢點樣緊張神喜唔喜悅佢嘅生命，佢點樣咧嚟到愛慕與神一齊。撒母耳記下嘅23章2節嗰度話：耶和華嘅靈藉着我說話，他的言語在我的舌頭上。呢度講到佢好愛慕神嘅説話，佢會默想佢説話，並且會用佢嘅口去宣講神嘅話。佢好重視敬拜神。佢話咧，喺神嘅殿住一日，勝似喺別處住千年。佢好重視得神嘅喜悅。詩篇19篇14節，佢話：神啊，願我口中嘅言語、心裏嘅意念都喺你面前蒙悅納。佢同神又好親密。詩篇嘅16篇第8節話：我要讓耶和華常在我面前，因他在我右邊，我就不致動搖啦。喺詩篇我哋睇到大衛係一個充滿感恩嘅人，無論佢遇到咩嘅艱難，無論佢喺逃亡、被追殺，佢都仍然係獻上感恩同埋讚美。佢都非常之緊張神嘅榮耀同埋神嘅同在。所以佢逃亡嘅時候已經掛念住神嘅約櫃，當佢一做王，佢就迎接翻呢個約櫃翻嚟耶路撒冷，喺嗰度佢嚟到興奮嘅去跳舞歌頌神，佢好尊榮神，佢好想咧為神咧建立呢個嘅聖殿居所。雖然咧最後咧神嘅心意係要所羅門獻殿，但係佢一生為咗呢個建殿擺上佢自己嘅準備嘅功夫。佢又因為去尊榮神，所以佢善待掃羅，有2次可以下手殺佢，佢都係冇殺到嘅。佢都咧善待咧掃羅嘅孫約拿單嘅兒子，待佢哋好似待自己兒子一樣。所以我哋從大衛嘅生命，我哋就睇到呢一個聖經形容合佢心意、合上帝心意嘅人係一個點樣嘅美麗嘅生命。